好，今日咧我哋就開始咗三哥嘅善有善報活動。你哋可以打招呼啊！我錄影緊啊，我錄影緊噶。我係要交功課俾阿黃姑娘噶。咁今日咧就有兩位老人家因為唔舒服冇嚟到，咁所以我都影晒啊！佢哋好自在，自己去攞水啊！今日一共連埋我啦，58個啦，好開心啦！咁有兩個幾乎蕩失路，我要去帶隊啦。依家咧就落晒單，等緊上啦，有啲人已經食緊啦。好大碗啊！嗱，我唔使，我影低得，縮開。影埋你哋個樣啊！你哋兩個影得㗎，因為我要俾翻黃姑娘交差㗎。Hello， 嚟我影張相，影你哋啲粉先。你哋覺得開心就得㗎啦。得 OK。Hello， 你哋未食嘢？唔緊要，照影啊。影埋晒咯，多謝晒。嗱，我成日都話最好咧，你哋唔食辣就食土匪雞翼，土匪雞翼係唔辣嘅，同埋係好好食嘅上粉。啲姐姐就好合衞生嘅嚇，戴埋口罩、戴埋手套嘅。你哋幾個我哋遲落單，你等一等啊！呢個位係啦，我都係嚴選就係土匪雞翼嘅，一嚟係好食，二嚟係唔辣。今日佢哋話我好靚。